色嘅呢個視覺啦。咁首先開呢個設定，然後會見到呢個鏡頭嘅嘢，打開綠色，然後咧我哋就用呢個 Shift 加 P， 同時按一下，得晒啦，拎緊，行嘅好快。我睇下少少嘢先啦。等一陣啦，我搞緊，睇緊啲嘢，等多陣。OK，等多陣啦，好快。撳 Shift 加 P 啊，叫做 Shift 加 P， 撳咗 Shift 加 P。OK， 嗱，我已經整咗。呢個就係旁觀者模式啦，可以任處飛嚟飛去，好好玩。但係首先你一定有電腦嘅，咁如果唔係就做唔到。你話旁觀者嘅模式真好用，太好玩啦！我哋咁樣都可以喺私服嗰度開同人哋打，你就可以偷偷開呢個旁觀者模式，望住啦。嗱，我而家喺呢度啦，跟住我就即刻開個旁觀者模式，咁條片就到呢度咯，拜拜。